各位觀眾，我係彭聖堂。我係郭貴善。郭貴善。咦？應該唔輪到我哋講㗎，有個節目先㗎喎。咩節目啊？仲有個街知巷聞，係啦，梗係漏咗啦。等我問下導演先。彭聖堂街知巷聞呢個節目咧，就係我正要想向各位觀眾講㗎嘛。今晚播咩？係今晚播，不過第二個節目啫。各位觀眾，街知巷聞咧，本來係我哋節目開始咧就播俾大家睇啊。咁但係因為卡城華視街知巷聞嘅第一輯咧已經全部播映完畢啦。咁我哋咧嘅戲劇組咧現時咧就係加緊籌備緊短劇。如果我哋一準備好咧，就會陸續響播映嘅時間咧就推出俾大家睇。哦，咁又唔同，即係話我哋陸續仲有嚟。係啊。係嘛？係。係啊！講開又講下郭貴善。我哋最近咧又收到啲觀眾嚟支持我哋嘅信啦。係啊。而且好鼓勵我哋，同時咧有啲觀眾咧仲寄啲劇本嘅資料嚟俾我哋。咁呢啲我哋非常需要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同埋嗰啲尤其是街知巷聞啊，我哋成日要出嘅。眨下眼就冇晒啦啲資料。仲有咧，我哋而家一個禮拜有2輯嘅電影節目俾人哋睇嘅。咁如果我哋係冇晒啲材料咧，我哋係好難繼續供應出嚟嘅。係啦，一個禮拜2日嘅節目咧，我哋好快咧就江流殆盡㗎啦。咁所以各位觀眾咧，希望你哋踴躍啲寫信嚟到支持我哋呢個華人嘅電視咧，係華人社區每一個人嘅。有錢就出錢，有力出力，咁樣我哋嘅節目咧，自然咧會搞得更加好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今日有咩節目啊？今晚嘅節目咧，我哋係有通常嘅時事一周啦，社團簡報，同埋咧啼笑姻緣。今晚我哋係播第15集。咁此外咧，我哋有一個特別嘅節目係介紹俾各位欣賞嘅。咁彭聖堂，咁你就話今晚冇街知巷聞啦。咁我哋有一個特別嘅節目咧，就係代咗街知巷聞嘅。你知唔知係咩節目啊？我知。咩節目？你介紹啊？哎呀，你知你又唔講？咁你梗係知道清楚過我㗎。哎呀，咁你又唔講，我又唔講，咁各位觀眾咪好耐煩，好唔耐煩啦？係啊。咁唔好啦，等我講啦。不如我講啦。各位觀眾。我講你又講，我叫你講你又唔講。咁你唔講咪我講咯。咁不如大家唔好講啦。好啦，大家。就讓各位觀眾欣賞下以下嘅特別節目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請欣賞。